維京郵輪喺2026年正式推出全新中文服務歐洲海輪之旅，唔單止喺價錢上高有優惠，而且會送埋歐洲來回機票。有興趣嘅朋友千祈要把握呢個機會上船玩啦！上得船玩咁就涉及到揀房呢個選擇啦。維京郵輪主打全陽台房，所以唔存在內艙房呢個問題。咁但係咪就係是但揀一間都一樣呢？咁樣諗就大錯特錯啦！如果揀錯房嘅話，分分鐘日日俾引擎聲嘈醒，又或者暈船浪暈到想嘔。今日真油嘆響世界就教你3個揀房嘅秘訣，幫你揾出性價比最高嘅神房。維京郵輪總共有6種唔同嘅房型選擇。第一種嘅房型叫做精緻陽台房，佢嘅代碼係 V， 總共有42間。第二係高級陽台房，佢嘅代碼係 DV， 總共有272間。由房嘅數量你就應該知道呢種房型係最受歡迎㗎啦。第三種係豪華陽台房，佢嘅代碼係 PV， 總共有104間。跟住就係套房啦，舒享套房代碼係 PS， 佢總共有32間。跟住係探享套房代碼係 ES， 佢總共有14間。而最高級亦都係只有唯一一間嘅，就係專享套房，佢嘅代碼係 OS。除咗專享套房 OS 房以外，你會發現其他嘅房型代碼後邊都會有數字嘅，由1至6不等。咁呢啲數字其實代表咗啲乜嘢呢？就係代表咗呢啲房嘅樓層同埋位置啦。咁全船只有一間嘅專享套房，佢嘅位置係咪喺最高呢？其實又唔係喎。佢只係喺7樓。當其時我報名嘅時候，我問過維京專員邊一隻房嘅性價比係最高，佢同我推薦咗2隻，一隻就係豪華陽台房，代碼係 PV， 另外一隻就係舒享套房，代碼係 PS。跟住我會播放一段維京官方房型介紹嘅短片俾大家睇，即刻去片。維京海倫雅致客房，6大房型均配有陽台，在外探索完人文美景，回到房間便是您溫馨自在的家。精緻陽台房，坐擁180度海景，溫馨舒享海岸旅程。高級陽台房，性價比之選，配有免費迷你吧，盡享私密空間。豪華陽台房，追求品質與典雅的首選，空間更開闊，暢享愜意海景。舒享套房，開放式的客廳與陽台，優享靜謐時光。盼享套房，全船僅14間，享有船頭或船尾的絕佳觀景視野，更加舒適的居住空間，讓您在客房內也能邂逅美妙奇景。尊享套房，全船僅1間，擁有全船最大居住面積的海上大平層，配有客廳、臥室、婦女室、閱覽室以及3個衛生間，格調之選。無論您選擇以上哪種房型，都將配備有免費的 WiFi 以及細緻的客房服務。雅奢北歐設計的經典，陪您閱歷山海美景，也相伴您浩瀚與星海。揀到自己嘅心水客房未啊？如果揀到嘅話，而家我哋就要開始介紹樓層啦。咁維京郵輪嘅最底嗰2層，第1、第2層呢，主要就係餐廳同埋設施。V1、V2 嘅精緻陽台房同埋 DV6 嘅高級陽台房就會只出現喺第3層嘅甲板。咁 DV1 到 DV5 嘅高級陽台房就會出現喺第3層至到第8層嘅甲板。咁 PV1 至到 PV3 嘅豪華陽台房就會出現喺第4層至到第6層嘅甲板。套房方面 PS1 到 PS3 嘅舒享套房，佢嘅分佈樓層就係第6層甲板至到第8層甲板。而 ES1 到 ES3 嘅探享套房，佢嘅分佈樓層就係第3層甲板到第6層甲板嘅船頭同埋船尾。而唯一一間嘅專享套房
佢就係坐落喺第7層甲板。要留意嘅係第9層甲板係運動甲板嚟嘅，所以住8樓嘅朋友，你哋就可能會朝頭早俾運動聲嘈醒啦。另外 ES1 到 ES3 嘅探險套房，佢坐落嘅位置係喺甲板嘅第3層至到第6層嘅船頭或者船尾嘅位置，所以怕暈船浪嘅朋友最好就要避開呢個選擇啦。如果怕暈船浪，我會提議你揀第4層至到第6層甲板中間位置嘅房間，呢個都會相對穩定，而且呢個選擇都會幾穩陣。如果你係經維京郵輪網頁官方網站報名嘅話，佢會提供1對1嘅諮詢服務，而且喺你報名嘅時候，你甚至乎可以揀埋自己嘅房間 number， 咁就唔使上船先至知道自己住邊間房啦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。如果你都想玩郵輪嘅話，記得訂閱我啊！真遊探險世界，下一集我會同大家分享維京郵輪船上高嘅設施同埋佢嘅航線。下一集見。